喺任何一個唔同嘅場合咧，對方咧見你咧係打分數嘅。formal嘅衫係最容易打你嘅。後生咁啊，梗係當然中意啊，着條裙又會短啲啦。我之前咧就好中意紫色嘢嘅嚇，我成日覺得紫色啲嘢好靚咁啊！我啲朋友個個都知我中意紫色嘢。咁我最近咧都中意綠色，咁啊我覺得呢個顏色綠色又好舒服。咁又覺得啊綠色同紫色咧兩個顏色都好 match 啊咁樣，咁啊我都比較特別中意紫色同埋綠色呢兩個顏色啊。都會㗎，係啊。咁有啲人中意啲顏色比較 sharp 啲嘅，咁你會感覺到佢會開朗啲啦嚇。咁有啲人中意啲顏色比較沉啲嘅，咁就即係唔係話佢唔開朗，佢比較係穩陣型啦，我會覺得係咁咯。咁啊，我哋着衫咧就真係一定要跟場合去着嘅。咁你返工嘅咧，多數咧都會即係我都建議大家咧係選擇咧着套裝啦。咁套裝最穩陣嘅，咁係着黑色、灰色、藍色啦。咁啊又簡單啦嚇。咁我都見我有啲同事同埋啲朋友啦，咁佢都係做行政嘅工作，或者要去成日開會啦，或者去見客人啦咁樣。咁佢都係咧，即係個衣櫃咧10幾20套啦，西裝或者套裝，咁啊都係呢幾個顏色啦。咁啊又簡單啦，又着得舒服啦，又可以帶出佢個自信啦咁樣。咁同埋佢又唔使花好多時間喺嗰個置裝上面嗰度啦。咁佢見客着套裝係萬無一失嘅，好穩陣嘅。多數咧都係睇場合嘅，我覺得咁樣係對自己係提升一個自信啦，係對對方係一個尊重啦咁樣。呢樣咧就真係要自己要調整一下啦，因為始終喺任何一個唔同嘅場合咧，對方咧見你咧係打分數嘅，對於你嘅衣着嚇，咁成日都有講嗰句嘛，先敬羅衣後敬人啊嘛，係咪？人要衣裝，佛要金裝啊！當然你中意着乜係冇人管到你啦，理到你啦嚇。咁但係人哋嘅心目中打分數咧，咁多多少少都會影響你嗰個形象啦。我都唔覺得話啲好formal嘅衫好難去打理嘅，即係只不過就係你自己嗰個習慣啦，我會覺得嚇，其實唔難打理嘅，其實formal嘅衫係最容易打理嘅。咁啊唔係，優雅咧就係好多方面夾嘅。如果女仔嚟講咧，係要夾返你嗰個髮型啦，你個化妝啦，或者你本身嗰個性格啦，咁樣嚇嚟襯嘅咁樣。你嗰套衫你着唔着得出佢嗰個氣質啦？咁樣係整體嚟睇嘅。咁啊，我會覺得着得優雅咧，真係每個人都欣賞嘅。好多時男女都中意手錶啦，係嘛？啲手錶都係一個好固定嘅飾物嚟嘅嚇。嗰個飾物睇下你帶唔帶得出佢嗰個本色出嚟啦咁樣。我都見而家咧好多年青人啦嚇，咁佢哋都戴好多嗰啲戒指啊，各式各樣戒指啊，男女啊，其實都 OK 嘅喎，帶出佢嗰個 fashion 出嚟嘅喎。我覺得最緊要係首先自己着咗一套即係覺得適合嘅衫咧，自己會開心好多，自己開心好多咁啊，做起嘢嚟都自信啲嘅，提升嗰個自信。咁啊，真係好唔同㗎喎，後生咁啊，梗係當然中意即係着條裙又會短啲啦，咁樣後生就係活潑啲啦，要着得咁而家咁嘅年紀都着得優雅啲啦，咁樣真係每個人真係衣着咧係不停咁變嘅。
通常真係自己嘅感覺㗎喎。你嗰套衫適唔適合你？咁其實即係我哋成日講係咪你嗰杯茶，係咪你個 style 咁，自己係感覺到嘅咁樣。即係每人着衫嘅風格都係唔同嘅。